喂，你知大快樂升咗幾個價位喎？你唔通知我嘅？係咩？我唔知喎，我真係唔知喎，我發誓我真係唔知。傾翻生意先，我有嚿嘢諗住借助你嘅大名，睇下大家有冇機會合作下哦。即食碗麵 Maggie，而家市面上嘅即食麵有53種，即食碗麵佔其中嘅33%，每月嘅營業額有13億，競爭都好大。包裝唔錯喎，係我嘅細侄搞㗎，係我嘅細侄負責搞㗎，佢好崇拜你嘅 Richard， 叫史提芬哥。咦 Richard 好 Richard 喎，受過高等教育定啦，係喎，美國哈佛大學，美國哈佛大學，仲有英國劍橋大學，劍橋大學雙碩士學位，哈哈哈！或者等我嚟講下呢個產品嘅設計啊。做咩啊？你行過嚟做咩啊？你喺嗰邊講，你咪講咯。呢度係你行埋嚟嘅咩？你邊度鄉下？潮州。抱你阿毛，你曉唔曉規矩啊？人哋叫你吔屎，仲話碩士學位，食屎學位係啩？人哋叫你吔屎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算啦，唔好嚇親隻細侄啦。咁啊，咪咁啊係咯。我嘅細侄，我唔教，邊個教佢？嚟，乖，硬姑笑返。我睇你呢碗嘢啲魚蛋曳地喎，鬆泡泡冇乜彈力嘅，愛嚟食啫，要咁彈做咩啊？打乒乓波啊？邊個話唔可以打乒乓波啫？都幾彈喎！飲杯先啦，衰鬼！衰鬼！喂，呢隻嘢你幾時有興趣？幾時搵我啊？赴湯蹈火，上刀山落油鍋，好兄弟，靠緊你啦，大佬！睇住我啊，大佬！合緊交杯。